大家好，欢迎收睇 PJ150 频道。今日我就拍第二集嘅动物心友会，去找阿韩平。朝后早七点啊，而家。唱歌，唔使听歌啦，直接去啦！哎呀，哎呀，好普通嘅，点解？小麦啊，小麦啊，宝林花，得咁少嘅，真系小麦啊，真系得好少啊！所以先叫小麥咯。呢個係特別嘅島。有陣時就會去咗啲南半球啊，或者雪地嘅地方。秋天嘅話，可能會去到春天，又要有嗰啲特別嘅 DIY。但是呢，如果去韩平的岛就会有这个的土蛹碎片，就会有化石咯。那个星形的窿，那个记号，哎，做什么？就是会有这个土蛹碎片在里面。就是这款平津信啦。咁我就打開睇下，平骨塔戰就係呢個啦，唔係批咩？你要蘋果一個，砂糖一個，做麵粉一個，動心更新完之後，仲可以有呢個嘅。煮嘢食嘅功能啊！翻到嚟個島啦，咁我就攞啲嘢去阿健少度改造冰淇淋展示櫃，跑步機。下午茶組合，一個冷凍櫃啊，要拿去阿健少度改造，平時是改造不到，就是要等商店給不同款就可以賣。到了巴列島啦，平時巴列島只係得呢度，呢度後面是封了的，而家就整咗一個廣場，就有離端機一部，可以攞錢，就呢啲 NPC 過嚟買嘢，有呢只象八啊，而家唔需要。你去藍色嗰只類似草泥馬嘅嘢，就幫我哋改造那冬季，我就可以改顏色。平時就係白色，而家可以改顏色，咁就要1700蚊。就呢啲。储藏柜嗰个颜色都可以改咯，
所以揀我的設計有一個巴士圖案。早狐狸都嚟咗，雖然唔知係咪買假嘢。有呢只骆驼咁嘅嘢，又有呢啲，一個禮拜先換一次。但呢度都仲係封咗，又冇得釣魚，係咯？咦得個喎，得個喎，原來呢度可唔可以殺魚嚟？啊攞唔到喎，啊攞唔到㗎，咁我唔可以殺魚嚟，算啦，我哋走啦，翻到嚟我哋個島啦。而家就七點，商店仲未開，就係呢啲係之前一早設計好嘅呢啲士多嘅嘢，有一個公共圖書館，呢啲新買嘅家私，連棵樹都可以買，有呢、這個啲陶俑可以放入去，就會有啲歌咯，泡泡機。好，呢個最搞笑嘅夾公仔機啊，真係夾，啊，真係夾到。嘟嘟，但係每次都係夾唔到。有博物館就會開咗一個嘅咖啡店。就是平時在這個位置，就是美術館的左邊就有這個洞啦，就是一個咖啡24小時營業，一進去有陣時有些 NPC 會來喝咖啡，今次就沒人，那我就試一下用這張粒鈴，我就去隔離那部機邀請他們這個電話 Amiibo 電話，好叫滴入來，是麻煩了，好耶，逗來都會一起來的。哇！我著呢件衫啊，係呢、這個之前一開到啊，一豆嚟粒嚟就會著。咁我試下飲100蚊，麻煩你了。加咁等量一點，都再嚟多次。啊，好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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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飲啦，飲啦。涼咗都好味，咁我等到最凍嘅時候飲。粒嚟，出花，有乜事咧？董文，哦，系啊，而家啲董文就系会嚟你屋企玩，或者叫你去人哋屋企玩噶啦。如果你肯的话，要不要来我家换啊？咩？好啊。
你嗰件衫系我特别整嘅皮克敏衫。咦？咩？会唔会太干啊？我遮住嗰啲。啊！入嘅。七点。试下瞓入铺床。诶，放唔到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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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咁系咪走得啊？啊，唔俾走噶，原来。啊，咁我要点样先走到？好啊，系咪要玩嘅？俾大小。大。大。Yes， 系点啊？咁我玩完游戏咪走得噶啦。哦 ，K K， 哎，会送嘢俾我哋噶。嘟，好啦，今日动物心友会第二集拍到呢度，下次见，拜拜。